各位同學，今日呢一節活動嘅主題係孝親，我哋會一齊製作一紮好靚嘅花，讓同學放咗學之後咧可以送俾你哋嘅父母，又或者祖父母，盡顯一下孝心。孝順父母係我哋中華文化入邊一個好重要嘅核心價值。孝順係指尊敬、關心同埋照顧父母，又或者長輩，體現對佢哋嘅愛同感恩。我哋可以透過日常生活實踐孝心，例如幫手做家務、關心父母健康、聽從佢哋嘅教導等等，亦都可以經常同佢哋講多謝或者我愛你，並且喺節日又或者生日嘅時候表達感恩。更重要嘅係尊重父母嘅意見，理解佢哋嘅辛勞。喺古時有好多故事都係圍繞住孝親嘅，例如24孝入邊嘅孟母三遷，又或者係黃香溫席，呢啲故事都可以讓大家更加理解孝順嘅意義。孝順係對父母嘅回報，各位同學可以通過日常行動同埋一啲情感嘅表達，去學識點樣去孝順父母，並將呢份美德傳承落去。咁依家我哋事不宜遲，將時間交俾鄧海珊女士去教各位同學整呢紮好靚嘅花啦。各位同學仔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就係教整呢一朵嘅鬱金香啦。我哋今日做呢朵鬱金香嘅材料非常之簡單嘅啫，咁就係有4支綠色嘅扭扭棒，同埋10支粉紅色嘅扭扭棒。咁我哋會有綠色嘅膠帶啦，同埋1支綠色嘅花棒鐵線。我哋而家會先做樹葉嘅部分，咁我哋攞起1支嘅扭扭棒對接，揾咗一個中間點，跟住接一下，然後第2支扭扭棒亦都係一樣對接，揾咗個中間點，然後我哋將佢上下調轉，穿過，先形成一個扣住嘅狀態。然後我哋攞住其中一邊最末端呢個位置，將佢扭1下、2下，將佢扭實。跟住我哋將其中上面嘅扭扭棒，將佢拉直，然後反轉落嚟，將另外2支嘅扭扭棒放喺中間心呢2支扭扭棒嘅外邊，形成平排4支嘅扭扭棒。咁我哋將個扭扭棒一路拉直，令到佢盡量平排，唔好留有太多嘅空間。大概我哋會喺2節手指位左右。如果你2節手指唔知有幾長嘅話可以攞把間尺度一度，大概係4 cm 左右。我哋將佢扭埋一齊，扭埋一齊。因為鐵線嘅末端會有啲拮手，咁所以各位同學仔整嘅時候就要小心留意，唔好拮親自己隻手啦。好，咁我哋扭埋咗一齊其實就形成咗一塊葉噶啦。咁你見到啦，會有好多啲窿窿罅罅喺中間嘅。為咗令到佢靚啲我哋都係拉直佢，跟住亦都係捋一捋佢，做翻大概一塊葉咁樣嘅狀態。好，我哋重複做第2塊葉啦，將佢對接，揾咗中間點，跟住另一條亦都係對接，揾咗中間點，跟住將佢上下調轉，然後卡埋一齊。喺末端嘅位置呢度，我哋扭佢1下、2下，然後將上面呢2條扭扭棒拉直佢，反落嚟，將上面呢2支扭扭棒擺喺外邊，形成4支扭扭棒嘅平排。
然後喺尾部呢度大概留2節手指咁長嘅位置，我哋將佢扭埋一齊。見到好多窿窿罅罅嘅位置，我哋都係將佢拉直。拉直完之後，我哋呢塊葉俾翻一個弧度佢，就係揾手指捋，咁就形成咗一個葉啦。我哋而家開始做花瓣嘅部分。花瓣每一個我哋會由2支扭扭棒去組成嘅，總共我哋會做5塊嘅花瓣。一開始嘅時候同葉嘅部分亦都係一樣，先對接，揾到中間點，對接，揾到中間點，同剛才做葉嘅部分亦都係一樣啦。我哋將佢穿過。喺末端呢個位置，我哋扭2下，然後我哋大概揾自己嘅手指度一度2節手指嘅位置，大概係4 cm 左右。然後我哋喺呢個位置扭一下，扭埋咗之後，我哋將呢個位置打翻開。打開咗之後，我哋將上面呢個扭扭棒放落嚟，然後跨過打橫嘅呢一條扭扭棒屈翻上去。好，我哋呢邊睇多次咯，將呢一條嘅扭扭棒放落嚟，搭喺橫嘅呢條扭扭棒上面，然後我哋接去後面。形成咗一個咁樣嘅狀態，跟住我哋會將呢個扭扭棒穿落去2條扭扭棒嘅中間，呢個穿過去2條扭扭棒嘅中間，然後我哋可以喺呢個末端嘅位置將佢扭埋一齊。然後打橫嘅呢2條，我哋會將佢末端縮到最細，扭埋，形成咗一個咁嘅狀態。然後將佢向上擺，向上擺，跟住最後將所有扭扭棒扭埋在一齊。就會變成一個花瓣。咁但係因為呢個花瓣呢，而家做起嘅時候會見到一啲窿罅，冇咁靚。我哋希望呢做翻一個比較立體嘅花瓣嘅。咁我哋會將佢呢拉翻開少少，希望毛毛棒嘅毛毛可以呢去填咗中間嘅窿窿罅罅。咁然後我哋做一個大概好似船仔咁樣嘅形狀。我哋可以稍微屈曲佢少少，做一個船仔嘅形狀。我哋會形成咗一塊咁樣嘅花瓣。我哋特別要留意嘅地方就係將上面嘅扭扭棒搭落嚟嘅時候，我哋係搭喺面嘅，將佢搭喺面嘅位置，喺呢一度，然後我哋攞起。屈翻上去，好，我哋睇埋另一邊，將呢一條扭扭棒攞落嚟，搭喺面嘅位置，搭喺面嘅位置，然後撳實向上屈，跟住我哋將佢穿過2條扭扭棒嘅中間。穿過2條扭扭棒嘅中間，將佢扭埋一齊。最後，我哋將呢一個末端嘅位置褪到最埋，扭一下，
然後向上，向上，最後將4條扭扭棒嘅尾巴扭埋一齊，咁就形成咗一塊花瓣。然後呢塊花瓣，我哋希望做返一個立體啲嘅形狀俾佢，好似一個船仔咁嘅。我哋會揾手指公咁樣屈下佢，形成一個船仔嘅形狀。我哋可以打開少少扭扭棒，同扭扭棒之間用啲毛毛遮住咗中間空隙嘅位置，咁就形成咗一塊比較立體嘅花瓣。我哋呢個花瓣嘅尾巴最少要留有1.5至2 cm， 咁我哋就會方便陣間綁起個花瓣嘅時候冇咁容易甩出嚟啦。我哋而家就做好咗5塊花瓣同埋2塊葉，而家就嚟到組裝嘅部分。我哋先攞起花框，然後攞起綠色膠帶。綠色膠帶佢本身咧係冇黏力嘅，我哋係需要拉扯佢先會有少少嘅黏力。大概我哋都係啦，預2節手指位置開始包住，然後拉實，由下向上轉。一路轉動花框，一路拉實膠帶，用少少力拉實膠帶，但係唔好太大力，太大力嘅話會將佢拉斷。大約剩翻呢度1.5 cm 至2 cm 左右嘅位置，我哋就會攞起第一個花瓣，放埋去，然後開始揾膠帶將佢包埋一齊，用少少力。捲捲捲，將佢包埋一齊。捲咗大概4、5個圈之後，我哋可以擺第二個花瓣。第二個花瓣，我哋會係搭住第一個花瓣。記住，我哋做嘅時候唔係將佢完全重疊，係將小部分搭住之前嘅一個花瓣。咁亦都係一樣，將佢捲捲捲埋咗，我哋可以睇到重疊嘅部分係少少嘅啫，並唔係完全嘅重疊。捲咗2、3圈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加入第3塊花瓣，如此類推，亦都係將第3塊花瓣有少少嘅重疊喺第2塊花瓣度，然後我哋將佢捲埋一齊。完成咗第3塊花瓣，我哋可以加第4塊，盡量揾一啲空間嘅位置去補咗呢個窿窿，遮住佢。最後我哋加埋第5塊花瓣。我哋可以包得比較上，令到花瓣唔會跌落嚟。包完上面，我哋會慢慢將膠帶包落嚟下面嘅位置，然後就加樹葉俾佢。大概我哋去到1隻手指去到虎口位長嘅位置，我哋就可以加樹葉，亦都好似頭先一樣，將樹葉擺埋去，然後揾膠帶翹實佢。翹咗3、4圈之後，我哋可以喺另一邊加埋另一塊花瓣，加埋另一塊嘅樹葉，
將佢哋翹埋一齊，然後見到露出扭扭棒嘅部分，我哋都係揾膠帶一路捲落去，遮住咗佢，直到完全遮蓋咗扭扭棒嘅部分，我哋就可以搣斷膠帶，然後我哋就可以調整返好葉嘅角度同埋花瓣嘅角度，檢查下有冇啲漏咗窿窿罅罅嘅地方。咁我哋嘅鬱金香就完成啦。